仔仲懶過個屎忽啊！好啦好啦，唔好喊啦，媽媽講說話粗俗唔啱。係啦，屎忽都冇你咁勤力啦，仲差少少攞 A 添啦你，收聲啦，食雞啦食雞啦！都係麥兜吞吞吐吐咁同佢阿媽講咗佢唔食雞嘅原因。麥太突然間感覺到一種唔知係邊個，總之就係俾人欺負嘅感受。佢有啲嬲，有啲傷感，又有啲慚愧。佢起身攞咗碟雞，好頻輪咁將佢翻熱，再放響麥兜。緊要先好打俾我啦。哇，對唔住啊，嗰次係輪到我洗腦噶，諗住遲少少洗噶啦，唔好喊啦，不如都叫你媽媽帶你走開一陣啦。嗱，去玩下，等比武完咗，道長又冇咁嬲啦。我柏文佢一定唔會咁樣做嘅，我都唔會咁樣做啊！